好，大家好，我係 Raymond。咁今日咧就好高興請到南方東英嘅 Barbara 咧上嚟同我哋講下下半年嘅市場展望啦。咁我諗好多投資者有關心嘅市場都留意到，其實上半年最主要影響住成個資產市場嘅最重要就係特朗普嘅關稅政策啦。咁雖然我哋而家就知道其實相對上已經係比較正面㗎啦，好多正面嘅消息出咗啦。咁同一時間錄呢條片嘅時候，其中一樣嘢亦都係令到市場好關心嘅就係以色列同埋伊朗中間嘅戰爭咧，亦都已經有啲好正面嘅消息傳出咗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大家困擾住成個投資市場嘅消息咧，就已經叫做正面咗好多，算係緩和咗好多嘅緊張嘅情緒咯。咁究竟我哋下半年點睇咧？咁我哋海基咧其實有一個認為幾重要留意嘅一個地方咧，就係貿易戰咧。雖然我哋好似頭先講咁，好多正面消息傳出咗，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就係個關稅咧，其實都比起特朗普上任之前咧係高咗嘅。咁所以其實對於美國經濟都仍然有機會拖累翻啦。同埋大家唔好忘記就係美股而家個估值咧，其實都幾高喎。所以其實如果你要做啲好進取嘅部署咧，咁記得就要揀翻啲時間啦。咁你哋嗰邊其實又點樣睇美股呢方面咧？嗱，如果美股嘅話咧，其實我哋長線啦，都係南方東英都係比較睇好 AI 相關。其實無論係美股啦，或者港股嘅 AI 相關咧，我哋都睇好。咁但係的而且確咧，就正如你所講，如果話你要去揀一隻嘅個股，究竟邊一隻會跑得出咧？其實個風險都相對比較大，特別是係美股，你見到譬如 Mac 7入邊啦、Tesla 啦，或者 Nvidia 嗰個波動性都比較高啲。咁所以咧，反而投資者咧就可以點樣先至唔好錯過任何一個升市嘅機會，又或者回調嘅時候，防守性相對比較高啲咧，就可以揀翻啲一籃子嘅 ETF 啦。你話重點一啲 Mac 7相關嘅，我哋都有一隻3454，就係追蹤住嗰7隻嘅納指7雄啦。咁如果你話本身佢一啲自身，譬如話Microsoft 之前又有破頂啦 ，Google 亦都有啲AI 相關嘅消息出到嚟。咁但係並唔係7隻同一時間一齊升噶嘛。咁但係大家咧就可以利用 ETF 咧去到做翻個分散風險嘅一個部署。咁如果話再 broad 少少嘅話，其實我哋都有一隻納指嘅 ETF 啦，3034咧，嗰隻就唔係淨係7隻咁多啦，反而一啲可能2、3線嘅科技股咧都 cover 到。嗱，呢兩個就係叫做長線啲嘅部署啦。咁但係短線啲，其實我哋都有一啲美股個股嘅槓桿反向產品咧，最近都好受投資者歡迎，特別是係當Nvidia 啦出完佢第一季嘅業績之後咧，又俾呢一個關稅，頭先我提到咧關稅嘅事件，就講到佢嗰個 H20仲未出得口去中國，咁點算咧？嗰一排咧就 Nvidia 個股價都係140至到145中間嗰啲上落位嗰度徘徊。咁但係啦，去到6月尾嘅時候咧，因為佢有講話佢哋嘅 AI 啊，又或者又繼續加大去投放一個叫做自動駕駛嘅一個主題啦。咁所以變咗咧就破咗呢個歷史新高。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譬如話短線有陣時有啲嘅消息炒作嘅話咧，都可以利用翻呢啲美股個股嘅共反產品去到做咯。咁就唔使話我係一定要長揸一隻啊，定係會唔會係呢個時候需要 profit take 要走咗咧？咁呢啲就短線啲炒個波幅都可以啦。係，咁其實我哋自己都覺得，譬如就算你而家可能個估值係偏高，冇錯係嘅。咁你可能短線上我哋就好難期待話今年落嚟剩翻嘅時間，美股會爆升大升咁。咁相對上呢啲時間就難啲啦。咁基本上有兩樣嘢就可以留意翻，就可能係有啲相關嘅消息，譬如我哋而家睇到因為個中東嗰邊嘅戰爭，咁就叫做個情況好咗啦，咁就令到其實市場都講緊，喂，今年其實有機會而家 price 先咗減2次，咁但係其實有冇機會再減多啲？而家好似都仲有啲咁嘅討論。咁如果有啲好嘅消息嘅時候咧，咁其實仍然都有翻好多唔同嘅一個機會可以去做翻個操作。咁另外啦 ，AI 亦都係我哋一個長線睇好嘅一個策略或者一個叫做重點嘅行業嚟嘅。咁呢個毫無疑問啦，就係美國喺呢方面其實有一個好領先嘅地位。咁我諗咧喺呢一啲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一個分散嘅部署咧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咁所以我哋覺得其實下半年雖然我哋就唔係話睇美股會做得非常之亮麗，咁但係當中其實呢啲機會咧，我哋仍然都認為係有嘅。咁好啦，我哋好簡單就講咗美股啦。咁我諗其實好多投資者更加關心嘅就係究竟其實港股點樣睇咧？咁我哋下一條片翻嚟咧就再同大家講下中港股市嘅一個情況啦。